白色會變色㗎，有白色會變咗第啲色㗎，好正啊！又變咗白色。喺商場，我哋影一張合照先啦，四個。可以頂帽，1、2、3，一個先啊！1、2、3。佢頂帽要掹高啲，埋力翻我。哇！睇過你，幾正！我哋影張團體相喎。影埋後邊嗰個，係啦，影埋後邊嗰個先得，夠長。夠長。影埋呢個蛋就唔得啦。哦，係喎。影埋條橋個蛋。係，我哋係咯，呢個玻璃橋啊。好，因為向前行。咁回顧一彎先，360度，前面嗰道橋幾正？哇！下邊同呢度幾高咧？我見到太陽個倒影啊，睇唔睇到啊？zoom俾你睇，好正啊！好啦，個玻璃橋吞後就係咁啊，咁跟住呢度就行完啦，終於。感謝你體驗波浪谷景大橋，跟住咧行完嗰度咧，我就行呢啲地方啊，好似啲火山熔岩咁樣，幾靚，好似出咗顏色咁，好正。冇咗你咯，冇咗你。係啊。3個幾鐘，淨行呢啲山路。哇！你有個太空人啊！